完成條片入邊，可能大家會見到我好多噴射口都落咗燈落去嘅，咁 total 應該用咗
計下先，9支、9支，背脊3支，個 pat pat 上邊加下邊 total 10支，裙側邊呢個裙夾3支，每邊腳就每邊3支，係啦，係43粒 LED 燈。咁 total 落咗43粒 LED 燈嘅。咁點解我唔係話全部呢？因為我膊頭呢兩個位咧，膊頭個邊夾，喂，其實係因為純粹我冇好 plan 好點樣去落燈。咦，唔係喎，因為隻眼44支，咁44粒燈咯。咁點解膊頭冇落呢？因為諗點樣隱藏條線呢？咁其實要有啲功夫，咁可能會喺某啲角度會睇到，咁所以最後就冇喺膊頭嗰度落啦，因為其實都比較難。咁但係如果我預早 plan 好嘅話，其實可能可以做到嘅，可能介條坑藏條線落去，再攞筆地補翻佢咁樣。但係我意識到我而家膊頭落燈嗰下，我意識到膊頭有噴射器嗰下，其實我都已經噴好晒個位㗎。因為當時好心急啦，咁想快啲砌好就日夜就第一時間噴晒金屬紅先，因為我好中意金屬紅。原本好有決心，好多細節位加保色落去，咁都係算啦。咁點解呢？就係因為其實有啲沮喪嘅，咁就係我差唔多砌好嘅時候，我就發現我連接住依邊翼，我叫佢翼啦 ，OK， 依邊翼嘅燈嘅線啦，喺可能入邊嘅位呢斷咗，咁我就重新嘗試過駁翻佢啦。點知越駁越斷，咁我就決定唔爆散佢。去重新駁啦，因為我驚我如果爆散佢，其實可能我側邊嗰啲都會斷晒。燈之外呢，咁其實就今次我計翻咧，我用咗好多油咯，只可以講加嘅亮黑啦，即係 Pure Black 啦，咁嗰度都22蚊支，用咗2支啦。透明紅又用咗2支啦，我哋就有20蚊支，我唔記得咗20蚊、22蚊嗰啲大概啲價錢啦。金底又差唔多用咗，咁大支裝我諗可能要用半支，可能半支或者唔使半支嘅。我諗好多透明油啦，跟住仲有我用咗冷烤漆去噴所有紅色嘅表面，咁用咗差唔多用咗成支冷烤漆，咁一支冷烤漆都70蚊咁樣。再落去就基本槍鐵色啊，白色啊，咁啲白色用好少啫，槍鐵色用好少啫，金色都用好少啫。咁噴射器我搶咗嘅，到咗嗰陣應該冚得咁實。我有嘗試過拆開佢，但係會拆到核突。咁我就用自己一啲就位嘅方法，就做一個分析啦，就噴射都可以入邊做到一隻色，外邊一隻色啦。之後我可能會拍條片講一講點樣做，咁唔使遮蓋，純粹就一就個角度去噴，其實就可以做到分析嘅效果。咁當然唔係話好完美啦，但係 OK 啦，我會咁講啦。咁噴射器嘅外殼呢，咁我就用咗銀角嘅，咁想係試下呢隻銀角做噴射器個效果 O 唔 OK 啊？比較會唔會突出啊？呢隻模型入邊呢，你又用咗2隻比較貴少少嘅油啦，冷烤漆同埋銀角，咁我都覺得自己呢其實係噴得唔好嘅，噴得唔好，因為可能我自己掌握個氣壓唔係咁好，同埋奶奶嘅天氣啦。咁最沮喪嗰下就係啱啱好噴完冷烤漆之後就即刻落雨，咁我就即刻喺廳推咗部抽濕機入去房度，咁先可以將個濕度壓到去under 50% 咁樣。有啲位係見到好多橙皮紋啊，咁其實可以用打磨膏搞翻佢嘅，但係算啦，唔搞啦。銀角我覺得都係可能係個氣壓掌握得唔係咁好，或者有啲位噴得厚咗，所以出嚟嘅效果唔係真係咁好。咁我會想再試嘅銀角嘅話，呢個就係個盾啦。咁我首先講一講啦，我有樣嘢做得唔好嘅就係我噴黑色嘅時候咧，就冇洗好支槍先噴。因為支槍上一隻油啦，就用咗一隻金屬油嘅，有閃粉啦，可能攞嚟噴咗槍鐵色啊，或者攞嚟噴咗金底啊，咁嗰啲嘢啦。咁之後冇洗乾洗淨啦，先再倒個光盒落去，就直接噴啦。所以出嚟嘅效果咧，啲黑色係有閃粉嘅，係啦。黑色咧我係用摩多光油噴啦，紅色咧我係用咗摩多冷烤漆。咁我覺得咧。嗱，摩多光油黑色呢度，摩多光油係用咗4至5層左右啦。咁冷烤漆就1層，咁我覺得近似啦，好近似啦，我覺得可能技術問題啦。不過我會想再試冷烤漆，不過可能就唔係試摩多冷烤漆啦，可能試 finisher 嘅金油啦。點解黑色我噴4、5層呢？因為中間嗰個貼紙呢，冇一個水貼啱個 size，咁我就用咗佢原裝嘅貼紙啦。咁再噴多好多層落去啦，希望可以 cover 到啦，但係都係未夠啦，咁就算啦，放棄啦。鏡頭下睇呢，其實個貼紙係都 OK 嘅。開始見到有啲邊啦，係咪？見唔見到有啲邊喺度？我記得好似有唔少人都問過會唔會出
一啲 LED 嘅教學片。咁諗緊點樣表達出嚟嘅。仲有我又整咗個新嘅秋後箱。咁今次呢個真係好舊噶啦。咁呢就用咗個200W 嘅抽氣啦。平時嗰啲都係幾十隻，咁就全對夠噶啦。咁有拍片嘅，但係未剪，就係咁。冇啦，完成，唔知買條片，過2日就可以打對碼，就係咁。拜拜。